我同我細佬失散咗啊！你可唔可以幫我揾下？細佬失散咗，點解要揾啊？畫動畫嗰個感受就係你好似將嗰個 time frame 攤長佢，然之後你就算幾激動嘅動作，但係你都係放慢咁去做。咁但係咧配音就係一個係即時性，大家都係全部人一齊去 bounce 啲嘢喺嗰度去創造一啲好好嘅 moment。好搞笑！係一個短時間內嘅一啲火花咁樣。咁所以呢一樣嘢係對我嚟講，我都有一啲時間去適應。小妹穿過咗瀑布，就係下一世。幻想小鬼嘅時候，其實佢係一把細路仔聲嚟，但係我哋就唔係好想揾細路仔去演，但係又似細路仔個 vibe 咧，其實我哋好早已經諗到就係鐘雪。即係你當你自己一個男仔，但係唔好扮個男仔出嚟。好，好啊。小鬼其實係因為佢係一個木獨嘅角色，佢學緊做人啦。咁但係佢因為又戴住個面具啦，佢又冇表情啦，佢講嘢又好平通啦。咁所以佢變相其實係一個都幾難去發揮佢嘅演繹嘅一個角色嚟嘅。我會一直陪住佢。鐘雪其實係好快咧，我覺得佢已經入到個狀態，佢好快已經知道其實小鬼係一個點樣嘅聲線。我叫小妹啊，你叫咩名啊？我叫小鬼。小鬼，呢度係邊度嚟㗎？我好擔心我細佬啊！哇，彤彤大熱勝出啦，因為佢本身把聲真係好夾到小妹嗰種細路女嗰個通，佢係完全做到一個小朋友嘅嗰個演繹嘅方法啫，佢俾咗小妹多一種特色。因為彤彤把聲咧，佢呈現咗一種好韌性嘅女仔啊，佢係一個都幾 tough 嘅一個細路仔。咁而呢一樣嘢係我哋之前都冇諗過㗎，佢令到小妹更加之動人佢嘅演繹。只要許我3秒，求人鬼大神將我變到同佢啲人咁可怕，咁先可以逼佢哋。咁姜山佢嘅性格，因為佢表面係一個熱血仔仔，但係其實佢入面係充滿住恐懼。咁而喺阿 Will 嗰把聲入面，我哋聽得到佢帶咗呢一種既熱血，但係又會覺得自己有好多籌算，但係其實內心我好想去改變世界。所以我哋自己覺得一聽 demo 嘅時候就覺得阿 Will 係俾到呢一種神髓喺入面。我唔會好似佢咁樣噶，我有能力拯救我嘅屋企人噶。古人呢個角色其實係一個公主啦，佢係一個貴族啦。咁我哋聽 demo 嘅時候都希望揾到一個咁樣嘅聲線。太妹嗰把聲就好似我哋問人唔知邊度嚟嘅一個公主，真係 send demo 俾我哋啦。佢真係帶到幾分貴氣喺入面。佢喺個劇情入面咧，即係佢有一段時間係可能好輕鬆嘅會哼歌啦，但係去到後面可能佢會崩潰會喊。咁所以佢需要喺好短時間內要不斷跳唔同嘅情緒，而所以我哋都有俾太妹嘅嗰個演繹係有驚訝到。我而家係斬斷你鬼角，受死啊！黑天因為佢喺個古仔入面，佢係一個會帶動到呢一種輕鬆氣氛嘅角色，咁而張繼聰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人選啦。我都講過㗎啦，呢度唔止一隻人鬼㗎。非常時期，你講嘢快翻少少得唔得啊？試下講重點啦，我要點先可以救翻你出嚟啊！佢入面有幾場打鬥啦，咁所以我哋係有被 amaze 到佢嗰個力度去俾到呢一個角色。當亡魂投胎之後，佢哋就會留低一啲繩，而呢一啲就係佢哋唯一留喺世外嘅嘢。仙女喺世外係一個類似 admin 嘅一個管理員嘅角色啦，咁佢就管理世外嘅所有事啦，而佢亦都有一把好磁性嘅一個女神嘅聲啦。咁如果要揾女神嘅聲，咁我哋都會覺得阿 K 係一個非常之合適嘅一個聲線。咁啊，佢係好令到我哋感受得到呢一個有智慧嘅聲係喺佢把聲度呈現咗出嚟。小鬼，
你都聽到大地之母講嘅嘢啦。佢講嘢亦都唔會有一個大起大落嘅通啦。阿 K 喺演繹嗰度係 twist 咗少少，但係你都感覺到嗰種恐怖感喺佢講嘢入面咯。其實今次配音有啲似圓咗我一個夢啦，因為我自己覺得我今次好開心，即係可以邀請到好多好好嘅配音員啦，我哋有好好嘅配音導演去帶住呢一班咁有天分嘅配音員去演繹呢一套戲啦。我自己覺得廣東話其實係一個都幾獨特嘅語言啦，佢有一個獨特嘅質感啦。咁喺入面我哋係好希望可以真係呈現翻我平時聽嘅我呢一個母語去俾呢個動畫俾個觀眾去感受一下，其實廣東話嘅魅力喺入面。